第12題咁啊 polynomial 嘅題目啦，咁啊一開頭佢就話佢係 divisible by x 2次減9，然之後佢就話除以呢個數 px 除以呢個數個 quotient 係 mx 加 n 同埋56。好，俾晒 remainder 俾 quotient 你，即係話列翻出嚟咯喎。好，呢個 dx， 跟住有個 qx， 再加翻個 rx， 第一步列出嚟有一分。第二個平時佢就會同你講佢係除到 x 加3，或者同你講 x 加3餘數，但係今次佢俾咗個 x 2次減9。見到呢嚿嘢記住 formula 01，翻返嚟冇嘅先 formula 01，咁啊10負9，我哋3，即係話第一個有其中一個係 x 減3，另一個係 x 加3。咁如果你快嘅，咁你就可以一眼就睇出係3同負3啦。咁佢兩個都係除得盡嘅 divisible， 所以咧我哋代翻兩個啦，一個係 P3 等於0，咁啊代翻落去3嘅2次加8乘3再加23，就等於3m 加 n 再加56，就等於0。好，咁啊執翻靚少少，3嘅2次加8乘3加23，56加3m 加 n 再加翻56，等於0。咁啊調佢過去減56，再除翻56啊，即係咪？咁啊唔好乘入去啦。負56除翻56係負1，呢個係一式。咁啊寫埋個 P 負3啦 ，P 負3都係0。咁啊呢邊就 P 負3嘅2次加8乘負3再加23。呢邊咧就係負3m 再加 n 再加56等於0。有撳計數機，負3 2次加8負3加23，8嚟嘅呢嚿，8負3m 加 n 再加56等於0。好，都係一樣，你又調佢過去，跟住除啦，咁啊負56除8，負7。所以咧第二條式就會係負7。然之後又嚟攞個計數機啦 ，program 1啦，咁就係31負1第一條式，負3 1負7第二條式。咁你計出嚟 m 係1 n 係負4。好，咁啊寫翻靚，繼續啦 A 就唔使寫靚添啦。好，跟住 B 嘅部分同 mock 嗰條有少少似啦。咁啊寫翻條小條線啦，亦都係 px 就等於 x 2次加 8x 加23，而呢邊咧就因為 m 係1啦，所以就 x 減4再加56。咁而家佢要14啊嘛，等於14個 x 啊嘛，咁即係呢抽嘢等於14個 x 啦。千祈唔好爆開佢住啊！我哋將呢個14都揼埋過嚟。再減14x 加56。好，做到呢步之後咧，同我哋平時做嗰啲第3題嗰啲似啊！你會見到呢度係咪好似可以抽到啲嘢啊？56好似除到14喎，4嚟嘅喎。咁我哋又試下咯。好，呢個係第一嚿嘢啦。第二嚿抽個負4 14出嚟，咁啊 x 減4。係咪同第3條嗰啲有啲似啊？呢度有個 x 減4，呢度有個 x 減4，我哋可以抽佢出嚟。剩翻嘅就係 group x 2次加 8x 加23，再減14。好，咁就執翻靚啲啦。好，呢邊23減14 9啊。好，條題目問你有幾多個irrational roots， 咁啊 solve 佢先啦。第一個呢邊就會係 x 等於4啦。第二個呢邊講下計數機先，189，好核突喎。咁我哋要用 quadratic formula 啦。負8正負開方8嘅2次減4乘1舊21。好，撳一撳計數機執翻靚啲，8嘅2次減4 1。28係咪？所以應該係負8加減開方28除2。
好，咁啊，你問你有幾多 irrational 嘛？咁呢兩個好明顯開方28都係 irrational 啦，所以答案就會有 here are two irrational good。好，搞掂。